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計一計喺英國新手買車究竟要用幾多錢呢？原來除咗架車嘅價錢之外，仲有好多立立雜雜嘅使費㗎。首先講下架車嘅簡單背景先啦，我哋就買咗一架日本品牌 Honda 嘅車，車齡超過10年，係一架自動波嘅燃油車，行過嘅里數大約係7萬 miles。首先就講下架車以外嘅其他使費先啦。每年政府要收一個叫 Road Tax 嘅稅。咁就係要165磅嘅，咁呢一個 road tax 咧，架車都唔同，咁佢會根據唔同嘅因素啦，例如佢環唔環保啊，排放咗幾多嘅污染物啊等等咧，去決定呢一個 road tax 嘅。咁大家買車嘅時候咧，就記住 check 下呢一個每一年都要交嘅稅啦。咁買完車之後就會上翻政府嘅網站登記翻呢一個路稅啦。如果唔俾喺街上面行就犯法㗎。第二個相信係大家都比較關心嘅就係保費啦。當時買呢一架車同埋交保費嘅時候，個車主就係3個月牌齡，係喺英國考嘅自動波私家車牌。呢個保費其實就受好多因素影響嘅，包括你嘅車款啦、你泊車嘅地方、你泊車地方嘅治安等等，仲有你嘅年紀啦。如果係25歲以下呢，咁樣個保費就會加好多啦。咁我哋嘅車主就已經過咗呢個年紀㗎啦，咁保費每年就係735磅，咁我哋係經 Top Cashback 去買呢一個保險嘅，所以仲有一啲保費嘅回贈。而我哋就泊喺 communal area， 亦都可以泊喺車房，唔係泊喺街，相信個保費會比泊喺街平。另外我哋買呢一個 plan 咧係最 basic 嗰個 plan 嚟嘅，咁 excess 咧就去到400磅，即係大約係墊底費嘅嘢啦，亦都唔包一啲意外嘅 windscreen 嘅損害嘅，咁所以就比較低啦。但係大家揀保險 plan 嘅時候都要考慮翻唔同嘅墊底費啊，同埋一啲保險 cover 嘅條款，咁價錢都會唔一樣。跟住就講到個車嘅價錢啦，咁我哋都做咗非常之多嘅研究啦。咁由於車主係一個新牌仔，所以我哋都係決定買一架車價比較低嘅車。車價就係5500磅，我哋係 Car Dealer 嘅買車公司度買嘅，咁就包3個月嘅 warranty。另外我哋加咗300磅延長到1年嘅保養。我哋延長呢個 warranty 嘅主要目的係想包長少少 engine 同埋 gearbox， 如果要換都好貴啊，咁所以我哋就根據情況就揀咗一個2000磅嘅保額。我哋啱啱約睇呢架車嗰陣咧，就發現佢個 MOT 就已經過咗期啦，咁我哋就冇得去試車啦。咁我哋通知翻賣車公司，佢就 update 咗嗰個 MOT， 咁所以咧，當我哋買車嘅時候咧，佢已經更新咗個 MOT 啦，就好似免費咗1年咁樣。咁所以如果大家睇二手車嘅時候，發覺個 MOT 已經就嚟過期咧，可以要求佢更新咗個 MOT 先，或者包你呢一個 MOT 嘅費用。另外我哋都上網查過一啲條例，就發覺用信用卡付款咧係比較保障嘅，咁所以如果係車行買車都會建議用信用卡付款。最後係車行睇中咗架車，又點樣攞架車返屋企呢？今次我哋呢一間車行送車過嚟我哋屋企嘅費用係50磅，咁當然啦，你亦都可以選擇直接喺車行揸走架車嘅，咁但係你就要現場去交返嗰啲保險費啊等等，先可以揸返嚟。所以喺英國新牌仔買車最少要俾幾多錢先可以開始揸呢架車呢？就係大約6700磅。咁當然呢個數只係我哋分享我哋個人嘅經驗啦。咁如果你係棍波車牌買翻一啲棍波車，就當然係平非常之多㗎。計完條數啦，就同大家分享下一啲我哋喺買車過程之中收集到嘅資訊啦。今次我哋買車都係喺 Car Dealer 嗰度買，我哋就用 Auto Trader 打翻你屋企附近嘅 postcode 就可以睇到有啲咩車行啦。咁我亦都有 search 翻嗰間車行嘅一啲 Google review 啦，有啲架車望落去好好，但係有啲人俾佢嘅 review 評價好低嘅話呢，咁我都會 skip 咗佢嘅。咁另外亦都有啲人會選擇喺 Facebook Marketplace 去買車，咁就會平好多。但係因為我哋都唔識睇車啦，咁所以就揀翻一間車行，感覺有保障啲，但係當然價錢就會貴啲啦。第二樣分享嘅呢，就係可以考慮用免息分期嚟俾呢一個車價啦。
英國買車有好多唔同種類嘅 finance 嘅方法啦，例如 PCP 咁樣。咁但係因為我哋個車價都幾低，呢啲方法都唔適用。咁但係我哋又想分期付款喎，咁有咩方法呢？就係可以用信用卡嘅免息分期。咁我哋當時就用咗 NatWest 嘅新信用卡免息分期嘅迎新，20個月咧都可以做到免息分期。咁當然要睇下你個信用卡嘅限額有幾多啦。我哋當時睇到除咗 NatWest 嘅信用卡之外，馬莎同埋 Barclays 嘅信用卡都做緊呢一個分期，咁可以申請呢一啲有迎新優惠嘅信用卡呢，就可以自製到呢一個分期計劃啦。有關於呢一啲信用卡嘅迎新優惠，我哋都係喺 Compare the Market 嗰個網站度揾嘅，大家都可以上翻嗰個網站就睇到最新嘅優惠啦。咁頭先所講嘅費用呢，只係你攞到架車到手之前要俾嘅費用啦。咁究竟攞咗架車之後有咩費用呢？我哋發覺咧係有非常之多嘅維修保養費用都要考慮嘅。咁首先就係每一年嘅 MOT， 咁就要攞去一啲公司去 check 一 check 架車有冇啲乜嘢損毀啦，或者要維修嘅地方，去確保嗰架車係可以安全咁喺馬路上面行駛。另外亦都有非常之多用嚟保養嘅工具，同埋應付路面突發情況嘅工具要買嘅。首先要買一個 Jump Starter with Tire Inflator， 車頭係會有一個電係愛嚟撻着個引擎啦。咁但係有時候唔知點解佢會突然之間撻唔着，咁呢個時候就要用 Jump Starter 去撻翻着架車，咁等你可以行駛一段時間去翻車行或者維修公司咧去維修翻架車。咁呢個當然係講緊突發情況，而唔係無端端你架車會撻唔着嘅。而另外一個 Tire Inflator就係你個車胎扁咗嘅時候就可以泵翻脹佢啦。買咗呢個2合1工具，價錢係50磅，係 Amazon 買，所以大家計算買車嘅使費嘅時候，除咗架車本身嘅一啲必要嘅使費，例如 road tax 啊、油費咁樣呢，另外亦都要預留翻一定嘅金額去做一啲維修嘅費用啊。始終行車都會有好多唔同嘅狀況啦，例如有啲石仔會彈上你架車度啊，或者甚至彈去你個玻璃度啊。咁如果你個玻璃花咗呢，又要揾時間啊或者工具去整啦。另外我哋亦都發現嗰個胎痕啊太淺，要換胎。咁我哋就喺 Harvest 度換咗2條胎，價錢都要100磅㗎。咁所以呢，買車同埋維修架車就會有好多一啲淋淋滲滲嘅使費啦。咁大家都要每年預翻一定嘅金額去保養翻架車啊。大家又有冇一啲有趣嘅買車經驗可以同我分享下呢？如果有一啲保養車同埋維修車嘅小 tips 可以分享俾我聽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㗎。唔知大家又喺英國有冇揸車呢？又覺得喺英國係咪必要有一部車呢？今次嘅買車分享就嚟到呢度。如果想聽我更加多嘅英國生活分享，歡迎訂閱我呢一個 channel，like 同埋留言俾我啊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